各位聽眾，你哋好，歡迎你哋又翻嚟收聽我哋嘅港女講嘢 Table Six，耶！今日咧其實就好開心嘅，因為我哋咧而家係對住一個 Marina 啦，有一間酒店裏邊啦，咁咧就我哋今日嚟咧係喺呢個 Northern California 啦，因為我哋發現咗一間好正啦，我哋上網睇好正 ，OK，review 都唔錯嘅 ，OK， 咁當然啦，啲 review 咧都係啲即係 local 人多啲啦，咁啊未必咧係即係我哋香港 Asian 嘅品味啊咁樣啦，咁我哋要親自去試，試完就話俾大家聽啦咁樣。咁呢一個咧首先咧俾個名佢啦，係咪啊？佢有個名嘅喎，好似叫做咧 Osmosis Day Spa Sanctuary， 咁咧就喺 Northern California。由三藩市揸上去，大約係1個鐘頭45分鐘。OK，佢特色係咩咧？點我介紹我呢兩位老友咧，即係去啦。即係原來咧，佢係個 owner 咧喺70幾年嘅時候咧就去咗日本。咁去到日本嘅時候咧，佢就學識咗一樣嘢。咦，原來有一種叫 Cedar Ansis 嘅 spa。咁咧就種一啲松木啊，即係其實呢種係叫做雪松樹啦，係一種杉木嚟嘅。咁我哋發現咗咧，咦，原來咧日本人咧係用呢啲嘅杉木咧磨碎晒、整碎晒咧，就攞嚟當係即係 mud spa 啊、浸 spa 咁樣咯，擁住自己咁樣喎。咁個特色就係咩咧？原來我就話點樣啊？因為我初初好 confused 咧，佢點解會熱咧？點解會出煙咧？我哋好似我哋今次去咁咧，我哋見到咧，咦，佢有個鐵板圍住喎，係咪下邊有火啊，或者係 heater warm 住佢咧？原來唔係，佢特別之處咧，原來佢係一個 living organism。原來呢種木佢自己會發熱。而產生一個 biochemical 嘅 reaction， 而呢個 reaction 咧對我哋人體好有益嘅。佢講咗好多有益嘅嘢啦，例如係降血壓啊，可以殺啲fungus 啊咁樣，殺菌啦，殺真菌啦，係啊，殺生菌啦，對你皮膚好好啦，咁樣可以 lift up 你嗰個叫做 immune system 啦，即係總之由頭到腳都係好嘅。你瘀啊有傷口啊，全部都係對你嘅身體係有益嘅咁。哇，講到咁正，我哋梗係要試一試啦，係咪？咁佢除咗你浸呢一個咧，即係 Cedar Ansis Spa 咧，佢仲係有 massage 嘅。咁今次咧，我哋就兩樣都試晒。就係一個 package 嚟嘅，就首先浸咗個即係做咗個 Cedar Bath，然後先至再去做按摩。不過我想補充少少，因為頭先咧阿 Charon 一開始講我哋今日咧，而家就喺一間酒店對住個 Marina 一個少少嘅湖景咁樣啦。但係其實嗰間我哋去嗰間 SPA 咧就淨係 SPA 嚟嘅啫。冇錯。不過我哋因為既然揸咁耐車嚟到呢度咧，我哋就順便喺附近一個咁嘅湖區咧就 book 多晚酒店一齊去 get away 啫。所以嗰度咧係一個 day spa 嚟嘅。係啦，如果你哋咧要去嗰個 day spa 咧，我哋都 highly recommend 你喺附近揾一間酒店嘅。講真，其實有平有貴嘅。咁我哋咧就即係窮港女啦，雖然有品味啫，係咪先？我哋窮得嚟都要有品味有志氣噶嘛。我哋都唔好揾一間咧，即係好委屈自己嘅酒店啦。所以我哋一定要揾一間點樣啊？望到個 marina， 望到海，有啲內景嘅。同埋我哋始終我哋嘅工作咧，即係做到我哋即係人都癲噶嘛。所以我哋呢啲咪 self care 嘅一種咯。適當地放鬆。冇錯，適當地放鬆咯。咁好啦，講下嗰個 bath 點樣啦，我哋有。係個酒店就冇乜嘢講，你遲啲先講。講翻個 spa 先嗱，雖然我哋咧一齊去啦，咁我哋即係做咗呢個 package 啦。咁我哋大家講下我哋各自嘅感受，好唔好啊？即係嗰個過程先，我好快講一講個過程。去到咧就唔需要沖涼，然後就佢就有好大嘅 privacy 俾你嘅，因為嗰個 bath 嗱，大家可以睇翻相或者片啦，就佢有兩個好大嘅類似你當佢沙咁嘅翁沙咁嘅狀態啦，咁佢就俾你自己咧，你即係識隨轉便除晒也好，着泳衣也好，乜都好，咁你就take your time，你就跳上去，跳完上去你就自己自翁埋自己啦。你自翁㗎？我係啊，因為我哋係唔同嘅時間去嘅，咁所以我哋有少少分別啊。唔係點啊？你跳上去係佢擁你嘅。嗱，我哋係點咧？就好似掘咗兩個墳墓出嚟咁。係佢有個窿俾你㗎啦嘛。係啦，即係嗰個姐姐就掘好晒兩個窿，因為有個樓梯嘅啊，你哋上去啦。係咯。我哋瞓低咗得㗎啦，佢嚟同我哋擁㗎喎。哦，嗱，咁可能因為我係得我一個人啦嗰陣，我係一個男士去負責幫我去照顧我成個過程嘅，咁所以佢就俾個 privacy 我，佢就話嗱你自己跳上去啦，咁我轉頭會入嚟㗎啦咁我個選擇咧就係我係就係真係半裸嘅，因為我想即係全個身體盡量多啲時間呢個皮膚係接觸到嗰啲 Cedar 啦，咁所以我一跳上去嘅時候咧，我就自埋啦，因為佢已經有個窿喺度啦嘛，我就即刻攞隻手撥遮晒我所有需要遮嘅地方啦。梗係無謂益佢先啦。係啦，咁然後跟住佢就已經
入嚟啦，佢入嚟就幫我擁到 completely 擁埋咗我，就淨係得翻我個頭咯。因為有啲位我哋自己擁唔到㗎。係啦，咁我就變咗佢擁到我係成個人真係埋咗喺個墳墓咁就喐唔到咯。咁但係我嗰個過程咧就係佢話20分鐘啦。咁我本身我人就好易出汗，同埋我都係好中意溫泉啊嗰啲嘢。咁我就係好快已經 feel 到我個人興晒，同埋額頭啊個頭頂我 feel 到我係出汗嘅。咁但係佢就每隔一段時間，佢總共入咗嚟我間房3次啦，就會幫我換嗰個有啲雪凍咗嘅毛巾擺喺我額頭啦，就幫我換啦。然後亦都會有水，哇！即係皇帝餐咁啦，就叫我飲水，而嗰杯水咧就有條桶嘅，咁所以就擺喺我面前，我即刻飲到水啦咁。咁而望出去個環境，大家睇相見到啦，係好靚，望住一個即係 backyard 啦。而嗰個環境嗰個位亦都唔會有人即係出現行過經過。咁所以當我做完之後咧，咁我起翻身，佢就會俾一隻手襪我，就去刮開翻，即係撥開翻晒剩低喺身體黐住上邊嗰啲木糠嘅嘢啦。咁然後我就係又係我咁嘅狀態啦，即係半裸咁嘅狀態，我就行翻出去個後院。然後就再經後院後邊有隻門，就入翻去一個沖涼嘅地方。咁所以成個過程係好私密，亦都唔覺得係唔安全啊！即係總之我可以喺嗰度周圍行，然後就行翻入去個浴室度沖涼，沖完涼就再着翻浴袍，然後就出翻去大廳嗰度就等下一個 section 就係等按摩，就係咁啦。OK，咁同我哋有啲唔同咯，有少少唔同咯。我哋就冇嗰個皇帝餐啦，因為咧講真，你係真係要皇帝餐嘅，因為你咧點飲水啫？係啊，你俾佢擁埋咗係你俾杯水我飲，我都飲唔到，我條頸係真係你得翻個頭嘅啫嘛，係咪先？咁我哋聽咗你咁講咧，我哋其實都有嗰個凍毛巾，係啦，冰即係個過程令到我哋可以保持即係保濕啊，即係唔會熱到啊，可以。但係飲嘢就冇啦，即係攞條飲筒啊，咁其實都幾好啊，好似 feel 到我自己覺得咧 feel 到，即係好似話你就殘咗啦，老人家咁樣咧，係啦，點樣人哋可以餵你飲嘢啊咁樣？係啊，我就叫飲筒你。喂，我哋都有喎，你有冇？我咧就要分享張相，我就係話，因為我叫阿哥哥咧就幫我擁到我埋晒嘅時候，就幫我影咗張相，所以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好啊，我哋都有啲相啦，當然我哋遲啲可以分享啦。我哋就冇嗰個皇帝餐啦，冇人逼你飲嘢。但我反而咧，我唔係幾中意咧，就係佢成日即係5分鐘又入嚟，5分鐘入嚟。其實咧個 spa total 咧，即係你真係浸落去咧呢個墳墓度啦嚇，呢啲M size 咧係20分鐘嘅啫。佢入咗嚟3次，即係其實我係想休息。即係對我嚟講係想relax 下啦，望住一個咁靚嘅 Japanese garden，係啦，即係柔和啲嘅。佢成日入嚟又好似叫醒咗我咁樣咯，係咯。係啊，我都有呢種咁嘅感覺啊！即係話就話佢話俾你聽，你要1個鐘頭。咁但係其實佢會一開頭就會俾啲茶你飲啊，佢有啲香啊，即係令到你個氣氛啊，令你放鬆先咁然後唞大約15分鐘先至叫你入去，跟住有啲 instruction 啊指示話俾你聽點樣坐入去啊嗰樣嘢。咁好啦，我成個人開始放鬆進入狀態咯，好似 Chaplin 講話啊，佢有陣時入下嚟又整下醒你啊，話俾你聽啊咁樣。當你真係覺得好似進入狀態嘅時候，就會話俾你聽呢個已經係最後一次啦，咁樣你 ready，咁你喐下你啲手喐下你啲腳啊，咁樣就要起身啦，又要諗下沖涼啊，撥走啲木嗰啲屑啊，咁樣，即係嗰個過程。如果真係再長啲嘅話，我會覺得會仲更加好啲咯。係，我覺得一來短啲啦，同埋都幾多個騷擾啦。第三就我覺得唔夠熱嘅嗱，大家唔同嘅，因為 Brandy 就怕熱㗎嘛，所以你好快會冒汗啊咁啦。我就係覺得我浸咗好耐，我隻腳依然係冰㗎。係，我都係。你係咪啊？係，我都係。點解我隻腳仲係冰嘅咧？咁樣咯，我哋係即係大家個人唔同。係啊，因為我都同嗰個哥哥又同我講話，每一個人都唔同咯。係，佢就係問我我話好熱啊，我出緊汗啊。佢話唔係人人都有咁熱嘅感覺嘅話，係啊，咁得意啊咁樣。係啊，即係人人都唔同咯。我仲係凍，我 feel 到自己手腳都仲凍㗎，所以佢唔係太熱嘅，大家唔使驚嘅。我會感覺會唔會係擁得唔夠實，即係佢可能我唔知道佢係應該要好實啊，定係可能有啲鬆動嘅位置啊。但係就會覺得我隻腳好似同嗰啲木屑啊嗰啲係有啲凌空嘅感覺喎，佢唔係完全包實晒我隻腳。就算佢話冚埋嚟，佢唔會擁實嚟㗎嘛，就咁冚埋嚟嘅啫嘛。咁就變咗可能中間有一啲嘅空氣啊，有一啲嘅罅隙啊，咁咪感覺唔到佢好似包實晒我身體咯。不過佢好好㗎，佢問我哋㗎嘛，邊度你想加多啲係咪啊？跟住我聽到你話擺多啲喺隻腳咁樣咯，係啊。
咁我跟住佢就去到係啦，我另外好欣賞佢一點咧，就係佢喺叫我哋入去嗰個 Cedar Bath 之前咧，佢會有一個即係我唔知你哋，因為我一個人嘅嗰個時候係，總之佢每一個過程咧，你係好私密同埋係淨係得你自己，你唔需要同其他人。但係我見到其實都有幾多客，佢都幾旺嘅。幾旺啊！咁我都見到Orlando喺走廊啊，見到好多人着住浴袍行嚟行去，啲客喺度等緊啊，或者點樣。但係喺我去準備接受呢一個Cedar Bath 嘅時候，每一個過程咧，我都係唔會同其他人接觸到，都係我自己一個人咯。譬如佢會叫我入去嗰個茶室，即係我換咗浴袍啦，佢就叫我坐喺嗰個茶室嗰度，就望住一個少少嘅後院，好靚，有少少湖水流，即係有少少小橋流水，小橋流水咁樣係啦，又唔同過呢個景咧，同我哋浸 SPA 嗰個又唔同嘅喎，係啦，又唔同景嘅，即係你歎茶還歎茶嘅景嘅嗱，大家會睇到，我哋會俾啲片大家睇下。即係我哋講到嗰一 part 係啦，就會係 tea garden room，咁我哋就喺個 tea garden room 就等完 OK 啦，佢你 ready 未 ready 啦，然後就帶我去嗰個 cedar room，就頭先我所講啦，我又好私密嘅，咁咪就叫我自己即係跳落嗰個窿度就擁埋自己啦咁，然後去到沖涼啊各樣嘢，成個過程都係好私密咯，嗰個過程。咁到我上去等個按摩嘅時候，亦都係即係好寧靜啦，即係個環境大家都可以睇翻啲相都見到啦。咁而講翻少少嗰個按摩咧，我又冇諗過，因為咧我喺美國呢邊我其實唔多按摩嘅，個原因係因為我揾唔到好多，因為我都係骨精嚟嘅，香港嘅勁按啦，喺泰國勁按啦，冇錯。但係咧嚟到我就會覺得佢哋未必做到我嘅力水同埋嗰個 Exactly 個位啊。所以各位觀眾你哋要知道咧，可能我咧同 Brady 咧，我哋咧真係嗰啲按摩精嚟嘅，我哋係即係你一落手我知啲咩㗎啦。你唔好睇我哋咁嘅 size，你咧真係睇唔起我哋，你就唔用力。其實好受力嘅，我哋係好受力嘅，即係好多鬼好多黑人咧都 what 咁樣你係啦，佢哋唔知我哋咁受力。係啦，佢唔知我哋都話講到原來咁受力嘅咁樣咯。咁我哋所以就係冇期望 ，OK？ 我嘅宗旨就係冇期望就冇失望，話估唔到 Brandy 嗰個同我嗰個都係喜出望外。係，因為我哋落 booking 嘅時候都有講過，我哋要 strong hands 嘅，咁佢真係做到，而做到之餘，我嗰個 therapist 咧，仲要我一望到佢，哇！佢仲細粒過我，又瘦，又冇力過咁。咁但係我問咗哥哥嘅，哥哥話：今日assign你嗰個係我哋即係 one of the best 嘅 therapist 㗎啦，所以你放心啦咁。咁結果真係好好，即係個70分鐘嘅療程，第一唔好講啦，即係好細心啲，問到你好清楚邊啲位你想點，一路問住你使唔使加力啊嗰樣嘢嗰啲，然後即係成個按摩過程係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收足貨㗎啦，我今次係我係收貨嘅。哎呀，好開心，你好幸運啊，係啊，你一個好似係日本人嚟㗎，我睇佢今次係啊，即係北加州好少揾到一個好而係日本人嘅即係 massage 係啊。我嗰個咧，因為可能我冇期望啦，咁我又見係白人嚟嘅，咁通常都係白人㗎啦，咁就比較年長少少嘅咁樣，咁我冇期望，我係出乎意料地好。佢講真，佢唔係一種叫 deep tissue massage，佢話佢呢啲叫做 fusion massage，OK？佢個 fusion 意思咧，我覺得佢係落位係落得準，同埋咧係溫柔嚇，即係你真係 feel 到個 music 啦、個氣氛啦、佢個手勢咧係 match 到嘅，係啦，係令到你我好少 massage 我會瞓得着覺嘅，因為我中意啲咧痛到死好鬼大力嗰啲。咁你話係咪真係達到一個好 meditation 好 therapeutic 係嘅，係啦，所以呢間嘢我哋都 highly recommend 佢嘅 massage。但係如果你係要 strong 嘅咧，你一定要 request。如果唔係就會聽一聽下。Beth 點講啦？我嗰個本身個 plan 同佢哋個 plan 唔一樣嘅，我嗰個咧係比較係 relax 或者係 stretching 嗰一種。咁因為之前阿 Brandy 幫我 book，咁佢都知道我唔係話成日按開同埋好受力嗰一種嘅情況。好啦，咁揀個可能叫做medium 嘅，或者可能唔係話一啲比較 deep tissue 或者大力啲嘅。咁我個過程我會話，可能我本身有一啲嘅肌肉痛啊，可能我會 expect 佢幫我按到個背啊，咁佢都有問到我主要係想要啲咩部位啊，想主要 focus 喺邊一度，我都有同佢講。咁但係 in general 嚟講，佢當佢真係一路做嘅時候，佢冇話特別幫我按一啲我要求嘅位置，佢都係跟住流程去走，手腳身背咁樣，咁就變咗。可能真係學阿 Chaplin 講咯，即係如果當你有期望嘅時候，佢會按到你一啲嘅位置，佢按唔到，我就會覺得個體驗會爭少少咯。因為佢又問你邊個位邊個位，咁講咗俾你聽，你又掂唔到嗰個位，冇係啊，我諗就係呢下嘢咯。係啦，咁所以我做完出嚟之後，我又冇瞓着覺啦，我又個背痛，我仍然都有背痛啦，只不過係個精神上係有放鬆咗少少，差到少少電咯，但係差唔足咯。係，其實我哋去得唔夠長啊。
係啦，同埋嗰個 massage 都係大概70分鐘左右。係啊，即係當你可以感覺到放鬆嘅時候，都知道都好似差唔多完啦咁樣。係啊，都得啦，唉，又夠鐘啦咁。因為我同 Brandy 咧，我哋咧，我真係2-3粒鐘都得㗎。係啊，我就可以係。即係淨係 massage 3個鐘我都得咯，係譬如1個鐘頭腳，2個鐘頭 body 咁樣慢慢做，我哋就唔中意即係 rush 你咁樣咯。不過你嗰個咧，即係要求咗唔使大力㗎啦，佢仲差過你嘅要求。係，因為我都可能覺得佢會唔會按到我想佢按嗰啲位咧，就冇，主要係好似幫我去放鬆嘅肌肉為主咯。但係唔係一啲可能係有啲位置見到你比較緊，佢就幫你整翻鬆，佢又未至於咁樣咯。或者可能經驗啦，或者可能個 plan 本身係咁樣啦。不過見到佢有個 menu，如果真係話需要加時啊，或者加啲特別嘅嘢咧，你都可以加錢可以做到嘅。係啦，嗱咁我哋主要就係咁樣啦，即係一個Cedar Ensign Spa 啦，即係另外一個就係 massage，我哋都講完啦。咁咧就講下個環境咧，我覺得佢個環境就冇得輸嘅。係呢樣嘢真係好，佢本身個 property 嘅 size 好大啦，自己有個山仔，少少嘅山仔係一個好大嘅地方，然後佢做到咧係有一個meditation garden，而佢係俾所有spa 嘅 guest 咧自己去 rock around，佢唔會理你嘅，你可以喺嗰度 mingle，你喺嗰度半日佢都唔會理你。但係大家可以睇翻片啦，同埋相見到咧，佢有個Japanese garden 咁嘅嘢啦，就望住一啲開到好靚嘅蓮花，有個好細嘅湖仔啦，但係開咗好多蓮花啦。有啲小橋啦，另外就有個位又掛咗一啲helmet，係我哋叫做吊床啦，係咪？吊床係 helmet，係啊。咁樣擺咗3-4個吊床啦，咁大家睇到圖啦，咁樣呢個就係都幾靚嘅，即係好舒服。你可以悠閒又冇講你話你每人只可以用45分鐘冇㗎。係，你可以自己隨時喺嗰度逗留幾耐都得。而嗰個後院又即係又有啲竹林啊！大家睇到呢啲竹林啦，我咧拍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竹林咧，好靚好舒服。同埋如果你肯加少少錢咧，如果我冇記錯，好似加$20美金咁上緊咧，你就可以要求咧唔喺佢個 main property 嗰啲房度去做個 massage 嘅，就去到佢喺個後花園嗰啲一間獨立嘅木屋。我見到有人啊，有啲人喺嗰啲屋仔咁樣做完翻嚟咁樣。係啦，咁所以就有好多唔同嘅體驗咯，同埋我真係幾中意嗰個咁嘅 meditation garden 啊，真係好舒服咯。好舒服。我哋仲見到鹿添啊，真係。係啊。就講 overall 嚟講咧，其實佢係舒服啦，同埋係好安靜啊，即係俾到你安靜嗰個感覺咯。咁大自然係舒服啦，仲有好多花，因為呢個係7月。呢個季節咧，大家各位觀眾真係咧，真係同埋北加州係即係好天氣好唔似三藩市咁，我係好大風好凍。北加州係真係一個正常嘅熱天氣咯，即係日頭嘅氣温係可以去到30幾度，咁即係温差係大，但係日頭嘅氣温係真係一個正常，但係乾嘅熱天咯，就唔會好似香港咁又濕又立咁咯。同埋周圍都開晒好靚嘅花。係啲人真好多唔同嘅品種，好多顏色。你唔係淨喺個 spa 度，你落咗車去食嘢啊！你行單攤，沿途都有好多花咯，係啦，真係開花嘅季節。同埋可以講多少少呢間嘢咧，佢本身自己都做賣好多即係 merchandise 嘅賣嘅咧，係譬如有啲 spa 嘅 product，例如 body cream 啊，全部咧都係佢哋自己 locally made 嘅，都係 organic 嘅。咁你價錢又唔算好貴咯，我覺得。同埋我都買咗一樽好大樽500ml嘅 body cream 咧，係有啲香薰油係我自己特別喜好嘅味道啦，而出邊坊間唔多用嗰幾隻味道嘅香薰油，佢都有咯。咁即係搽落去又唔會，我就中意佢標榜，佢都有咁講，佢話搽落去咧，你 feel 到潤，但係唔會好立黐住你咯。咁呢樣我覺得即係呢啲 product 係我覺得大家有機會可以試下咯。係啊，嗱咁我哋要俾啲片大家睇下啦，我哋買咗啲乜嘢嚟啦？因為咧港女咧，你知我哋啦，即係唔單止係有要求啦，即係嗰個 quality 好啦，嗰個即係而家阿 Brandy 講嗰度咧，我哋有少少 shopping 噶嘛，係咪先？咁佢有個位真係呢啲 product 大家可以考慮下咯，係全部都係 natural 嘅同埋 local 嘅咯。如果你中意 local 嘅嘢，中意 natural 嘅嘢咧，咁你都要行下佢嗰個即係 gallery 咯，係啦，係有嘢 shop 㗎，咁同埋啲茶都幾好飲喎。係咯。喺出邊佢可以俾啲免費飲咁樣。冇錯。係啊，唔錯嘅 offer。整體我都會俾即係我個 therapist 啦，但係我都會俾出邊嘅環境我都會俾9.5分嘅。但係整體我會可能扣少少分咯。除咗個 therapist 之外，我會覺得個 service 都好緊要，因為好似一個 whole package 嚟嘅。咁所以除咗我個 therapist 可能個 plan 啦
下次如果我真係再有機會嚟，我會揀第二個 plan 之外，咁點解我會話扣咗少少分咧？就係有啲嘅service 嘅情況啦，即係其實 reception 其實都好緊要嘅，因為你第一個接觸嘅人，即係你同你 check in 啊各樣嘢，咁啊有啲嘅 staff 啦，即係感覺上即係如果可以再友善啲或者再 welcoming 啲嘅話，可能嗰個體驗會更加好啲咯。同意 Exactly，因為我哋一入去咧就係好唔同嘅，有兩個 receptionist 啦，有一個真係咧木口木面啊，真係冇笑容啊，講嘢又好 rigid 啊，其實一入去嗰個感覺就係俾佢 damage 咗一個咁神聖嘅地方啊，係啦，所以呢度真係我都覺得扣咗少少分咯，所以我覺得 overall 如果唔係呢一個人咧，我都會俾即係7.8分佢咯。咁而家因為呢一個咁樣俾人咁樣跟住。即係嗰種態度咧，即係破壞晒咗你個 mood 啦，同埋佢由頭到尾都係咁嘅態度喎。到我哋 check in 買嘢都係咁嘅態度，但係你睇到佢同事盡量執生嘅，隔離嘅同事都 feel 到佢咧黑口黑面㗎啦，盡量兜嘅咁樣咯，係啦，即係而家我諗 overall 即係係咯6.8啦，俾佢扣咗啲，係咯。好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呢個分享啦。我你問我個 overall 俾你係幾多啊？你俾幾多啊？我俾7.5左右。7.5啊，我俾6.8。因為可能我冇你哋嗰個體驗，即係我同意 receptionist 嗰度係唔好嘅，嗰度係真係扣咗啲分。但係 overall 唔好啫，係啦，overall 啲姐姐都好。overall 我係俾到8分，因為我由入去 check in 個過程啊，但係我就嫌佢哋有少少冇講清楚嗰個每一個 step 咯。咁我要 come back to ask them， 我就係話咁我而家喺呢度等定係點啊？咁即係我係要問翻，佢冇同我講，佢淨係話you are all check in 咁。我哋都係咁啦，you are check in 跟住點啊？跟住我去邊係啊？我係等你啊，定係你有人嚟帶我啊？呢啲就係唔夠清楚咯。咁同埋即或者講翻係啦，即係個價錢啦，因為其實佢收得唔平㗎嚇。唔平㗎，咁我就覺得喺呢成個體驗咧，我覺得係理解佢收呢個價錢，但係佢收到呢個價錢，仲要即係喺頭先咁講嗰個服務個態度咧，就真係差少少咯。不如我哋大家講下幾多錢啦？咁我唔記得幾多錢。嗱，錢咧就係因為我哋係 package 嚟嘅今次，package 咧70分鐘按摩咧就206蚊，另外嗰個 spa 即係 Cedar Bath itself 咧就126蚊，咁但係講緊未計稅同埋未計 tips 嘅，咁所以我哋 overall average 啦，我哋計埋 tips 啦，我哋俾18% tips 咁300頭咯，390幾咁樣300尾㗎，唔係計埋 tips 啊，計埋 tips 計埋稅係唔使400蚊要咯，唔使400蚊，接近400啦，你當就係咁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體驗啦。我哋覺得都可以，我哋都 recommend 嘅，即係值得去試嘅，係啦，係咯，咁樣咯。仲有乜嘢咧想補充嘅咧？係有樣嘢咧，如果係香港人去啊嚇，你哋唔好期望咧同香港啲 spa 一樣啊，係超級乾淨啊，超級好 cyber look 啊，佢係好 primitive 嘅嚇，可能你會 barefoot 接近大自然嘅係，因為你即係。應該話同大自然好近嘅，你可能會踩上啲 dirt 啊、啲 rock 啊，你可能會覺得沖涼嗰度唔係好乾淨，因為佢唔俾你着拖鞋嘅，係啦，即係你如果係嗰啲咧，樣樣都敏感嗰啲咧，超級港女咧，你就唔好啦，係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好 natural 嘅體驗咯，冇錯，係啦，好啦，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呢個分享啦，係啦，分享下同大家講下你啲吃喝玩樂經驗啦，好啦，拜拜。